Hello，大家好，又係我謝飛 Daniel 啊。今集咧，我同大家分享咧，去美國嘅國家公園玩咧，買一個 pass 叫做 American the Beauty 咧，就可以咧1年之內全美國所有國家公園咧，亦都可以參觀，性價比好高，只係80蚊美金。今日咧呢條片咧，我先同大家分享翻，我由溫哥華落去美國 LA，除咗坐飛機或者揸車之外咧，原來坐郵輪咧，亦都係相當之抵玩喎。今次我坐咗隻非常之抵嘅郵輪，究竟點樣抵法呢？即刻去片。今次嘅郵輪咧喺溫哥華嘅Pacific Place 嗰度上船啦。依家係公主郵輪嘅 Grand Princess 啦，係4晚落到 LA 唔停站。個價錢係每人300蚊美金，俾埋船上嗰個嘅90蚊嘅 credit 啦，即係其實第210蚊美金。好啦，依間就係我哋嘅房啦，係223，自動開咗，入去佢 upgrade 我哋坐呢一個嘅露台房。間房好 standard 啦，呢個就係露台啦。因為呢隻船都係比較舊啦，所以露台咧都唔係好大。露台望出去咧，見到有啲嘅直升機坪啦，有啲直升機飛來飛去都幾有趣。以前要着救生衣出去做逃生演習，而家睇電視出去登記就 OK 啦。今次喺呢個嘅市中心嘅 Canada Place 上船啦，由船上睇翻都係幾特別。呢個碼頭嗰啲嘅五帆嗰啲嘅景色啦，呢個船呢，其實係1998年落水，2022年呢重新翻修，107,000噸。開船啦，有呢個嘅 party 啊，相當熱鬧。最正咧可以係經過呢個獅門橋啊，喺下邊橋底經過。依家嘅船嘅中庭啦，裝修咗之後咧，嗰個大堂咧個位置咧都相當之靚啦，都幾華麗下嘅。我哋再睇埋佢嘅健身室啦，都好多儀器可以俾大家健身下。好簡單，同大家睇一睇。戶外亦都有一個大棋盤可以捉下棋啦。而船尾最正呢，一個泳池可以睇住船尾嘅景色。今次坐露台房啦，坐喺個露台度望翻出去咧，沿途經過好多海灣同埋啲海島咧，黃昏時候咧睇到個太陽咧跌落個海度咧，相當靚啊！5日4晚嘅船程咧，話咁快就到呢個 LA 啦，洛杉磯。日出啊！洛杉磯第一度嘅晨光。早上就到咗呢個 LA 呢個嘅世界郵輪碼頭中心啊，叫 World Cruise Center。呢度離開機場咧都要大概成40分鐘車程。因為我哋今次每人船上有成90蚊美金嗰個船上嘅 credit 啦，所以我就 book 咗佢哋船上提供個團咧，係89個半一位咧，就有成5個鐘頭時間去晒 LA 3個最著名嘅海灘，同埋咧送埋去機場。係比起嚟講，坐的士叫 Uber 係更加划算。第一個景點我哋先到呢個 Fisherman Village， 一個碼頭嘅燈塔啦。可以喺度影一啲靚相，同埋呢一個嘅港口嘅景色。跟住第2站呢，我哋到呢個威尼斯嘅社區，睇下佢哋嘅河道一啲嘅住宅。
呢個運河似唔似威尼斯？啲人要用啲船仔出入嘅。嚟過LA 咁多次呢，原來都唔知有一個威尼斯嘅社區係好似喺意大利威尼斯水鄉咁樣嘅特色。雖然係細細個嘅社區，但係都非常之靚。原來條河呢啲水都好淺嘅，可能得3尺左右。個倒影係相當之靚。跟住呢，我哋行出去威尼斯個海灘啦。途經有一幅好出名嘅咖啡廳嘅壁畫啦，由呢個街頭藝術家 Jonas Never 喺2012年去畫嘅，好有特別，黑白色呈現嗰種嘅對比感覺。喺 LA 咧見到呢啲嘅Google 屬下嘅無人駕駛的士啦，叫 Waymo 啊，起跳係5個幾美金，之後每公里係2個半美金，睇落成架好似警車咁樣。喺個 app 度登記咗咧就可以叫車噶啦。之前咧 LA 暴動咧曾經破壞咗的士。原來呢度呢有一個好出名阿諾舒華辛力加咧喺度做呢個健身啦，亦都好多嘅唔同嘅大力士比賽咧，叫 Muscle Beach。大力士肌肉海灘。最後一站呢，我哋去咗呢個嘅 Santa Monica 最出名嘅 LA 嘅海灘啦。呢度有好特別嘅木造嘅碼頭，同埋有摩天輪，同埋有過山車玩。呢個係 Santa Monica 嘅碼頭啊，好多商店啦，又有食肆啦，有紀念品嘅紀念品店啦。哇！呢個係玩咩啊？好多嘅吹波波。由呢個碼頭望返去呢一個嘅海灘咧，哇！藍天無雲啊，好靚嘅一個嘅沙灘。呢個碼頭咧，原來有啲美國嗰啲嘅 YouTuber 啦，啲年輕人咧喺條橋度跳落去啊，攞嚟呃 like 啊，後來俾警察捉咗。又有遊樂場玩添啊，摩天輪同埋呢個嘅跳樓機，仲有過山車玩啊！行到碼頭最盡頭啦，呢個木橋上邊咧，兩旁可以影翻整個 Santa Monica 嘅沙灘啦，長長嘅白沙灘同埋啲海浪澎湃嘅景色，非常正。跟住咧，我哋會揸車入去呢個嘅約書亞國家公園啦，係全呢個加州咧第2大嘅國家公園啦。可以睇下佢哋嘅沙漠、沙丘、岩石同埋仙人掌嗰種嘅特色，亦有呢個星空嘅奇景，成為呢個攝影者嘅拍攝天堂。繼續 follow 我嘅頻道啦，記得俾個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條片啦。下條片再見，拜拜。